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要教翻大家點樣可以顯示翻自定縮圖嘅個粒掣啦。咁因為咧喺呢兩段嘅 video 入面咧，都有人問點解佢哋見唔到自定縮圖嘅個粒掣啦。今日就要教翻大家點樣可以整翻個粒掣出嚟嘅。咁咧，首先就當然就唔係需要呢個嘅呢一款嘅，即係唔係需要呢個電話版嘅 YouTube 啦，而係需要呢個網頁版嘅。咁就係好似之前咁樣撳翻 YouTube 嘅網頁版，又撳取消，咁就 OK 啦。咁咧，其實你入到網頁版嘅呢一個 YouTube 咧，咁咧其實就係大約就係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右上角有自己嘅呢個樣啦，咁一定要登入咗先會見到嘅。咁然後你就要撳入去，然後創作者工作室啦。咁相信喺呢個步驟咧，即係唔需要咁詳細去講啦，因為好多人都識去到呢個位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可以用埋電腦咁樣啦，咁電腦就會易啲咁樣啦。咁你入咗去之後咧，右邊就會有一行嘢嘅，咁然後咧你就要撳呢一個嘅頻道呢個位，然後狀態和功能嘅。咁你去咗呢個位之後，你就會大約見到咁樣啦。咁然後你見到呢個位自定縮圖，咁其實就係唔夠位過到去嘅，即係就算你縮晒咗，係真係唔夠位過到去啦。咁所以就建議大家用電腦嘅。咁咧你見到呢個自定縮圖啊，咁我係啟用咗嘅。咁如果你哋係嘅話咧，應該係未開啟啦，咁然後就要撳呢個了解詳細咪詳情啦。好啦，咁入到去之後就會叫咁樣啦。咁然後咧就係要撳呢個，你哋應該係上傳自定縮圖啦，係因為我好似因為已經上傳咗啦，咁係啦，呢個新增我已經上傳咗啦。咁咧其實我已經整好咗，咁所以就好似唔得啦，即係試唔到俾大家睇啦，因為我揾過都揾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咁應該係有個一個位係講話上傳自定縮圖嘅，咁然後你撳咗入去之後咧，咁其實會要你電話號碼通過檢驗咁樣啦。咁你輸入咗你嘅電話號碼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喺好似 email 定唔知 Gmail 啊，好似係 Gmail 啊，咁就 send 翻個密碼俾你，然後你打翻入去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然後佢就會自動幫你啟用咗啦。咁如果大家咧仲係唔明，就喺下面 comment，我都會嘗試解答翻你哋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會再拍一段 video 講俾大家聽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段嘅 video 啦，同埋希望你哋都會明白我講咩啦。咁就係咁啦，下段嘅 video 先，拜拜。